上次咧就講到假使輕害意，推落大火坑，念彼觀音力，火坑變成池。上次講到呢度，不過我自己唔記得自己講過乜，咁大家記唔記得講過乜啦？唔記得唔緊要啦，咪又講下咯，温啦。火咧就我哋講好簡單嘅啫，火就代表我哋火燒心。大家嬲嘅時間會點啊？好掹整啊！你火燒心啊，好唔開心啊，係咪啊？咁突然間大家開心嘅時間，哎呀好舒服啊，好清涼啊，啊陣風清埋嚟好舒服係咪？所以當我哋嬲怒嘅時間咧，呢啲怒火出現啊，我哋去念觀世音菩薩咧，嗰種嘅自在啊，嗰種嘅舒服啊，觀音菩薩嗰種嘅慈愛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咧呢個怒火啊就會熄滅。咁大家咪好似喺蓮池之中咯，係咪啊？喺蓮池之中咪覺得清涼咯。咁點解成日叫大家念觀音咧？呢個咁重要嘛，係咪？我哋成日嬲個時間，好難控制到自己嘅喎，好似嗰個人咁樣，嬲咧係咁講佢鬧，我又話好，我又話好，係嘛？咁好影響噶嘛，咁變咗嬲親邊個啊？嬲親自己咯。所以念觀音咧，觀音慈愛啊嘛，好似大家慈母咁樣嘛，咁咪變成一個蓮池咯，蓮塘嘅池咁樣，好清涼，好舒服啊！咁啊，簡單講一講解釋上面嗰句，呢啲文字嘅嘢咧，我哋唔係睇表面嘅文字啊，我哋叫做深入經藏，智慧如海。點樣為之深入經藏咧？就係將呢啲文字裏邊所表達嘅意義，呢個只係一個譬喻，只係明白裏邊嘅意義啊，所以簡淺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明白嘅意義咧，大家就有智慧啦嚇。好，跟住啦，或漂流巨海，龍如珠鬼難，念彼觀音力，波浪不能沒。喺漂流巨海裏邊咧，我哋講哇喺個海嗰度咧就波濤洶湧係咪啊？哇好危險啊！隻船左翻右翻，隨時就會翻船啊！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點講咧？就話代表好似我哋嘅人生裏邊啊我哋喺個人生裏邊，大家我哋都做咗幾十年人啦，中途之中係咪經過好多高高低低、浮浮沉沉啊？係咪啊？有好多遇好多人啊，好多人事嘅變動啊，生活嘅關苦啊，生活嘅艱苦啊，咁樣嘅困難啊，係咪啊？或者我哋做得好啊，好開心啊，好有榮譽啊咁樣。原來我哋喺呢個世界就咁咧，生活咧喺個人生裏邊咧，就喺個海塘裏邊咧咁啊不斷咁樣翻來覆去。你唔好以為有啲人咧，做好大生意啊，揾到好多錢啊，好年輕咁樣啊。咁但係咧有陣時啦，因為我哋自己去做一樣嘢嘅時間咧，唔明白到承受唔起嗰個浪啊，嗰個風浪。即係我哋講，我哋接受到好嘅嘢，我哋唔肯接受唔好嘅嘢。好嘅嘢我哋想有，但係當一個逆境出現嘅時間咧，我哋受唔到呢個逆境啊！咁變咗我哋好慘啦，係嘛？就好似啲龍如珠鬼難咁樣，俾啲點啊？俾嗰啲魚啊，係嘛？嗰啲魔鬼啊，前嗰啲魚啊，啄我哋啊，咁樣唔知幾時啄咗我哋。呢個好重要嘅，大家而家就可能唔喺出邊嘅情況。好多人去做生意或者做任何嘅嘢揾食，尤其是而家好多人中意去投資啊，做生意。唔知突然間聽日瞓醒覺咧，好似俾條魚咁靜雞雞咁食咗咯喎，咩身家都冇晒嘅喎，知唔知啊？就好似我哋講，以前有啲樓市咁樣，升到好高，突然間瞓醒覺，第二晚突然間冧晒咁樣喎，明解嘛？依家舒服依家。喺呢度嚟講咧，觀世音菩薩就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喺人生之中，就算而家都好，我哋要平我哋嘅生活，唔好見好，我哋以為有好嘅，永遠都好，係咪？唔好我哋要全部向晒好嗰方面揾，我哋要寓居安就思危啊，
平平穩穩啊，知唔知啊？就算我哋而家都好，我哋嗰個心情咧要平復，係嘛？唔好去貪求一樣嘢，貪求一樣嘢去到最高嗰陣時咧，就會點啊？知道有一啲咧叫唔知個世間突然間嘅變動、意外出現咧，就令到我哋所有嘅嘢可以冇晒嘅。好似魚咁樣，你睇深海嘅魚咧，啲魚食嘢係點㗎？知唔知啊？大家有冇發覺啲魚係點樣食嘢㗎？我哋人生之中，你如果有個魚缸或者你見到啲魚咧，有啲魚咧餵魚啊，嗰啲魚咪倒啲魚仔落去游來游去，又可能唔知咩事，突然間條魚咁就食咗咯喎，食咗都唔知發生咩事，就等於我哋喺呢個世間上邊。有好多人去投資去做生意，或者佢嘅身家好辛苦揾到，原來你明白呢個道理，未瞓醒覺都冇晒成副身家，係咪？即係話我哋原來好嘅環境之中，我哋唔知突然其來有啲唔好嘅嘢出現，等我哋接受到呢啲唔好嘅嘢出現，明白到平復咗自己嘅心，知唔知啊？記住點樣可以平復自己嘅心啊？念彼觀音力，念觀音咧，我哋無論個貪求或者我哋遇到個逆境都好啦，我哋可以平復嘅時間咧，呢啲咁嘅靜雞雞咧就唔會傷害咗我哋啦。所以就波羅不能沒啊，知唔知啊？波羅不能沒，咁就可以平靜接受一切嘅現實，亦都唔會貪求攀到好高跌咗落嚟。令我哋受傷咯，係咪？下下處事小心啲，睇任何嘅嘢都睇得平淡啲、安穩啲。不過大家好，院友咧就唔同我哋啊！我哋成日喺呢個世間裏邊出去社會啊，遇到好多唔同嘅情景啊，好多人就為咗揾食啊，係咪啊？為咗咁樣咧就好辛苦咁樣啊！佛教裏邊咧唔係叫我哋揾食，但我哋要明白呢個世間。點樣去面對？點樣去做好啲自己，令我哋嘅生活更加安穩、更加愉快、更加快樂，唔好俾外間嘅嘢影響咗我哋。就算遇到波浪都好，我哋安然好似佛陀呢個智慧嘅船咁樣，令我哋平穩咁樣慢慢咁樣駛啊！所以叫般若船啊，智慧即係佛嘅智慧叫般若，般若波羅蜜多心經文般若嘅船。咁令我哋平穩度過，所以波浪不能沒嚇。或在須彌峰為人所推度，須彌峰咧，須彌咧，講呢度唔好轉住先啦。須彌峰咧係最高嘅山，須彌山啊。佛教裏邊咧，呢個須彌咧係梵音嚟嘅。須彌咧就係講咩咧？我哋中國同埋印度中間有個山好高嘅，呢個山咧就叫阿非爾士峰。或者喜馬拉雅山，喺當時佛陀住世喺世間嘅時間咧，佢喺印度嘛，喺呢個山邊嗰度咧就沿住嚟講咧，就成日用呢個山咧去譬如我哋呢個世界啦，因為好高嘛，呢個山咧就等於我哋呢個六道輪迴啊，天人啊、人啊、畜生啊、餓鬼地獄啊，咁不斷咁樣氹轉喎，知唔知啊？咁我哋人生就係啦，原來我哋做得好嘅就會升天享福，普普通通嘅又有福嘅參半啊，做下人啦係嘛，做得唔好啲嘅就會點啊？畜生咯，餓鬼咯，地獄咯。原來我哋人生不斷咁輪轉，好慘，生生死死，就好似我哋好多人喺呢個世間做嘢都好。爬到好高咁樣咧，一樣啫嘛。好多人爬到好高咧，突然間咧就可能有人嚟貪你個職位嘅，你做到咁高級啊，我點樣咧？咁慢慢咧就唱衰你、趕走你，佢自己升上位啊嘛。咁啊為人所推墮咯，係咪？係咯。有啲嘅為咗自己嘅不斷咁爬，冇實力嘅就諗埋啲旁門左道啊咁樣，要爬到上去，但係自己企唔穩到位，又跌咗落嚟喎，係咪？咁而家講到咧，雖然好有實力，原來呢個世間咧好多呢啲惡魔，係嘛？呢啲咁嘅外邊嗰種嘅唔好嘅嘢咧，會
會衝擊我哋，推我哋落去。咁但係我哋世間嘅人好難接受，睇見呢度好難接受。咁但係我哋明白到，原來喺我哋嘅實力裏邊，我哋嘅能力之中，我哋唔係要求做到最高。喺佛教裏邊咧，我哋要求做到最好，啱唔啱啊？我喺呢個每一個崗位都好，都要做到最好。我哋佛教裏邊好多義工嘅，有啲咧就做我哋叫幫師傅做嘢啦，或者有啲咧就做啲行政啦，或者有啲咧就做我哋講法活動啦，為寺院做一啲好重要嘅職位啦。有啲做得渣啲嘅噃，我哋叫渣啦，世間嘅人我唔渣嘅。有啲可能做抹台啦、洗碗啦、洗廁所啦，係咪啊？無論我哋去到邊個崗位都好，我哋點啊都要做到最好。洗廁所嘅人，我要洗得最好嘅，係嘛？洗碗嘅人，我要洗得最好嘅，啱唔啱啊？我執台嘅人，我要執得最好嘅；我擺凳嘅要擺得最好。好啦，我就算做行政工作嘅，我都要做得最好，唔係做得最高。你每個位做得最好咧，就係最好啦。咁但係佢喺度講到為咗爭個位啊嘛，爭個位又為人所推墮啦。練彼觀音力，如日虛空住。如果你練觀世音菩薩咧，你就點啊？好似喺個天空裏邊咁樣咧，坐喺度一個。大家有冇發覺好多人求觀音啊？觀音菩薩顯靈啦，咁樣係咪啊？觀音菩薩顯靈係咩顯靈啊？喺我虛空裏邊照耀住落嚟啊嘛，啱唔啱啊？所以當我哋遇到呢個情況之中，可能有外來嘅嘢影響我哋好多喺一個位最高嘅時間，佢哋講你，因為佢哋唔係做得最好，佢哋想爬啊嘛。但係我哋點啊？我哋要做得最好嘅，好似觀音菩薩咁樣。如果呢啲外嚟嘅嘢想衝擊嘅時間，由得佢。因為你係為眾生做嘢，為大眾做嘢嘅，影唔影響到你呢個嘅做得最好嘅位置啊？住喺度啊，好似觀音咁樣住喺虛空裏邊，因為你做得最好係為一切嘅人去做嘛，所以照耀住大家，明解嘛？所以我哋練觀音嘅時間咧，就想雖微風高處之中，為人所推墮，俾人去影響我哋，想趕走我哋。喺影響我哋嘅心情嘅時間咧，我哋明白到我哋做得最好嘅時間咧，就點啊？就好似觀音咁樣喺個虛空裏邊住喺度，冇人影響到我哋啦，明解嘛？所以我哋就學觀音啦，就練觀音啦，咁可以幫到我哋好多啦。